今次咧就同女導遊一齊去日本嘅大阪咧。好啦，小弟咧而家咧就喺一間 GG Cafe 入面。咁咧我呢度咧就有一隻有咩咁？有個豬八戒瞓咗喺度，喺嗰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思坤啊！今次咧小弟咧夜媽媽出發，咁啊去邊咧？冇錯，又係日本啊！今次咧就同女導遊一齊去日本嘅大阪咧，咁就過個聖誕咁樣啦。咁啊，小弟都唔講咁多開場白啦，有咩嘢我哋去到再講啦。Day 2。喂，話咁快咧，又到咗第二日啦。啱啱咧就喺架飛機嗰度咧，咁就瞓咗一陣啦。都唔係好瞓到啊。咁快咧就要出門口啦，咁樣準備出去行下嘅。而家咧就應該去一個地方咧，同啲小動物玩翻兩手嘅。咁呢種小動物咧，其實香港都有人養，只不過咧養嘅人數咧就比較少啲嘅啫。Anyway， 我哋過去再講啦。Go go go！A few moments later， 哇，終於熬完一輪車啦。咁啊，小弟咧終於嚟到蘭波啊，心齋橋附近啦。咁咧前排咧新聞咧咁就話咧，呢一條河啊，下邊呢一條河咧有好多魚出現。咁我哋而家俾大家睇下啦。哇！咁可能咧係有少少異數出現嘅，咁啱嗰一堆出現啦，咁樣比較集中啲嘅。不過咧，呢啲動物咧成日有不尋常嘅活動咧，都會令人有所聯想，係咪有任何嘅天災啊咁樣嘅？冇辦法避免噶啦，唯有小心啲啦。咁而家咧，小弟咧咁就過去一間寵物主題嘅 cafe。咁係乜嘢寵物咧？我哋去到就知噶啦。Go。其實咧，今次我哋係去呢一間豬仔 cafe 嘅。咁呢啲豬仔咧，其實咧都有啲價錢咧係可以俾人買翻去做寵物嘅。倘若你同佢相處得非常之好，兼且你又成日嚟嘅話，大可以咧用一個 special price 咁樣買翻去同佢相處嘅。咁呢一間 cafe 咧就係用預約制嘅，比較難 walk in 嚟到揾位噶。好多時段咧，亦都係俾人 book 滿晒噶啦。好啦，小弟咧而家咧就喺一間 GG Cafe 入面。咁咧我呢度咧就有一隻好舒服咁瞓咗喺度嘅小豬豬。喂，有佢條尾，小尾巴，係啦，見唔見到？咁其實咧呢啲豬咧，寵物豬嘅 size 咧，其實一直都係咁樣噶啦，就唔會話有好大嘅分別嘅。另外一隻咧又上嚟啦。哎呀，佢踩甩我條毛巾啊！我條褲冇啦，褲好大陣豬味啊，大毛。有啲黑毛喎，啊？有豬疤。咁其實咧呢一度咧係要採用預約制嘅，但係咧大家有興趣嘅都可以上網 book 啦。咁最緊要咧準時嚟，咁同埋咧呢度咧係要環境細心啲啦。影相咧就冇用電視光燈，咁咪咧就嚇親呢啲可愛嘅小豬物噶啦。嗱呢隻你睇下，佢眼瞓啦，嘅。好啦，第三隻又過嚟啦。我嘅豬乸，第四隻又過嚟。佢哋係群體制嘅，佢哋係好中意哇！救命啊！你哋唔會打交，壓咗個位啦嗱，哎呀好慘啊！你啊，壓咗個位啊！
同埋咧最緊要嘅咧係呢條毛巾係要鋪得好啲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哋一沖上嚟咧，冇啦！我條褲仲要棉褲嚟嘅點，一定好大陣味嘅。所以陣間嚟我諗噴啲嘢，用埋啲嘢噴下，聽得到啦。好似受咗傷喎。係啊，辣膠咯，辣膠咯。咁我而家咧就繼續好好感受啲時間嘅時光。影到佢條鼻。唔啱味啊！呢隻咧係新嘅呢隻。其實咧，佢哋個鼻咧吸力咧係非常之強，好有呢啲嘢。因為咧，佢哋係用個鼻嚟推土咯，掘地咁樣，係咪啊？但我唔明點解佢哋成日喺度嚼嚼。最緊要咧，真係鋪好條毛巾啊！如果唔係咧，我就瀨晒嘢啦。硬啲嘅啲毛，豬毛就係呢啲。一塊塊。西班牙黑門豬，有保護色嘅呢隻，完全影唔到嘅。勁大隻啦！我而家係咪豬啊？係咪咩話？我而家係咪隻豬乸？係啊，豬爸爸。好彩我都有一隻嘅。以後愛。呢集咪睇嘅俾人殺住咗。有超級大隻，佢哋好重啊！幾包米喺我身上，仲要唔捉得。暫時係咁嘅程度。我諗我陣間都要搵個地方擺啲嘢噴一噴就食。如果唔係咧，就真係好大。希望佢哋聽唔明啦。我度啊！你而家係吸咗兩隻大豬，呢隻都走啦，因為有啲隻好慘咁樣。你下面俾人掟咗開㗎。好。嗰仔你有咩答案？呢隻點啊魚好啊？豬白雞。有咩感覺？點答啦？唔知。有咩感覺？有個豬八戒瞓咗喺度，喺我度。好重啊！同埋盤腿而坐咧，係會比較吸引啲豬衝埋嚟。點解咧？因為個形狀好似一個兜兜咁咯。next time 我唔帶。
都有人落去入去。哦，方便，拜拜。佢呢個 size 咧係幾好玩嘅，如果佢哋呢一世都係呢個 size，有啲有走一隻啦。魚盤就會比較硬。I'm gonna check the video. 我唔玩。咁啊，而家咧就排隊俾錢啦。其實成個體驗咧係非常之好嘅，因為咧佢哋會見到咧，如果你嘅位置係冇豬嘅咧，咁佢哋都會捧一隻過嚟咧，咁啊陪你嘅，所以咧你唔會被冷落嘅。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好。咁但係咧，如果有啲豬係非常之大隻嘅咧，可能會有啲重啊。咁啊建議咧，真係盡量揾一啲靠牆嘅位嚟坐啦，一嚟啦，二嚟咧就盡量咧伸直對腳嚟到坐咧，好過盤腿嘅。但係盤腿而坐咧係會比較吸引啲豬仔過嚟嘅。咁啊有好有唔好啦，同埋盡量整好條毛巾咯。如果唔係咧，你條毛巾一甩咗咧，你條褲就玩完噶啦。過程就係咁啦。咁啊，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，咁啊記得俾個 like 俾 share。更加重要嘅請訂閱埋小弟嘅 YouTube channel，有啲咩嘅下邊同我幫聽。follow埋小弟 IG page，下條影片再見，要翻去洗褲，拜拜。